喂，各位電影 fans 你好，歡迎嚟到卡拉蘇呢個頻道。今日講呢套戲呢，就正係我開呢個 channel 嘅原因啊。呢套片名就叫 Invisible Raptor， 隱形速龍啊。大家應該都聽都未聽過啦，應該亦都唔怪得你哋，因為呢套戲直情冇喺影院上過，佢係直接去咗串流平台，仲要係應該係零宣傳咁滯。咁我就點樣揾到呢套戲呢？咁就有一日就係同大家一樣坐喺 sofa 撳個電視，Netflix 啊、Amazon 啊、Disney Plus 嗰啲呢，撳到一個位呢，大家都 feel 到啦，都撳咗30分鐘都未揀到一套戲，啲選擇困難症又發作。去到一個位呢，就突然之間見到有個電影 poster 呢，寫住 Invisible Raptor，哇！一睇到呢個嘅標題，我腦裏邊即刻出現咗好多遐想啊！哇，係咪成套戲都係冇恐龍嘅呢？真係隱形，哇！真係唔睇啊嘛，真係對唔住自己。哇！一睇完呢，好有驚喜，咁諗住即刻同周圍啲朋友啊去推呢套戲啦，點知冇人有興趣，所以就衍生到呢個 channel 嘅誕生啦，就係希望揾到同道中人啊。咁睇完呢套戲啊，即刻上網睇下呢套電影嘅背景啦。真係好少，淨係知道呢套戲咧曾經就嘗試去集資平台去籌錢咧去拍嘅，點知係失敗收場。好彩最尾就有間細嘅電影公司就投資咗落去啦。故事講乜東東，唔使睇都估到7、8成。關於一個實驗室就研究咗一隻恐龍速龍啦，就曉隱形嘅。有一日就當然啦走甩咗，周街去到攻擊人啊、咬人啊、食人啊、殺人啊。而男女主角就講述佢哋喺一間好細型嘅兒童動物園兼恐龍主題公園度做嘢，就要諗好多方法去到阻住呢隻速龍去周圍走，去到殺人嘅故事，基本上就是這樣。演員嚟講，基本上都唔識噶啦。除咗有個客串嘅 Sean Astin 咧，就係大家都應該識佢喺 Lord of the Rings 做嗰個肥仔 Frodo 個拍檔 Samwise Gamgee，而男主角就係一個過氣嘅考古學家，佢自己就好唔甘心屈就喺呢個咁細嘅動物園做雜耍啦。呢個男演員呢，亦都係呢套戲嘅監製兼編劇兼投資者。即係咧喺電影行業咧，你要用自己錢去拍電影咧，其實證明你真係對呢套戲係好有愛先得嘅。早排有 Kevin Costner 自己拍嗰個西部牛仔咧，叫 Horizon 啊，仲有Godfather 嘅導演早排拍咗自己一套Megalopolis 啊，哇！呢兩套戲都撲直到一個位係不堪設想，有好多人都覺得佢哋好傻啦，用自己錢，但係我就覺得反而係幾值得尊敬同欣賞，因為夠吉士啊佢哋。女主角就係講係男主角嘅前女友啦，亦都係一個單親媽媽帶住個女啦，演到好 tough 嘅，好剛強嘅。但係失望嘅係套戲冇乜擺時間喺呢個女主角度，發揮不大嘅，反而啲配角喺套戲幾突出啊，尤其是係個食 Q 叔叔演得都幾可愛，都幾搞笑嘅，真係可以話係呢套電影嘅焦點之一添。呢套戲另外特別之處呢，就係啲彩蛋啊，好睇得出呢套戲係同史蒂芬史匹堡去致敬啊。尤其是係侏羅紀公園啦，甚至乎喺戲入邊呢，佢有一幕係揾翻侏羅紀第2集嗰個好煩咯。黑人女仔咧都有出現過喺戲一幕添，再加上男主角喺戲入邊個名咧就叫 Grant Walker，同侏羅紀個主角 Alan Grant 非常之相似啦。大家又係好中意去研究速龍係嘛，
仲有呢套電影入邊有個僆仔就叫 Elliot 嘅，就係史提芬攞到 E.T. 個男仔個名啦，咁亦都係呢啲彩蛋。咁啊，唔知史提芬睇到呢套戲又會有啲咩感覺呢？好啦，講重點，套戲如何啊？隱形速龍有冇現形先？係有嘅。啲咁低 budget 嘅戲，咁就唔可以寄望有好多電腦特技啦。呢套戲係完全唔孤寒嘅啲血漿，我諗啲錢都去晒呢啲度，即係斷一隻手都嘔成桶血咁咧，睇得幾過癮嘅，去到一個位係誇張添。就可能因為呢套成本有限呢，兼夾啲錢係個男演員嘅自己呢，佢所以睇得出喺着重喺嗰個編劇上邊係睇得出有花心機啦。有上中下嘅古仔，仲要啲角色係立體嘅，即係唔係 hea 做咯所有嘢。同埋呢套電影好清楚自己嘅位置啊，即係佢有budget限制，所以佢可以盡量係一個 fix 死咗框架玩進去。即係雖然冇乜錢用 CG 啦，佢哋就會用聲音啊、一啲影啊、甚至乎用一啲熱能探測器去到話俾觀眾聽隻速龍嘅存在。你以為貧窮限制創作呢套戲，我又唔覺得咯。同埋最令我欣慰嘅呢，就係終於有恐龍片，係啲恐龍追住啲僆仔嚟到咬。你知啦，最近嗰幾套 Jurassic World 都玩得太保守，點可能隻恐龍咬完人一滴血都冇啊？咁啊，所以最新嗰幾套太過 PG， 太小朋友 friendly。不過嚟緊嗰套新 Rebirth 都會一定會睇，因為聽聞史蒂芬史匹堡係有份參與編劇㗎。啱啱睇翻呢套戲喺 Rotten Tomatoes 嗰個評分都有成70%喎，呢套溝片。咁我會俾幾多分呢？如果100張騎呢戲飛，我會俾75張，仲要係有血腥味嗰隻。呢套戲絕對係我今年睇過最有驚喜，睇得好開心，好有娛樂性啊！我自己就非常之歡喜，亦都好誠意推介俾各位啦。啱啱睇過 Amazon Prime 仲有嘅，但係好似10日後就下架噶啦。咁要睇就趁早，同埋如果你未睇過呢，我建議你就唔好上網睇任何 trailer 啊、影評啊。除咗我呢個之外啦咁令到你會睇到戲有最大嘅得着。我決定喺我啲片最尾咧，都介紹一啲類同嘅電影啦，同呢度隱形速龍都有住低budget、誇張、搞笑同埋血腥味濃嘅咧，就應該最近排嘅 Death of a Unicorn 啦。嗰套 Paul Rudd 同埋嗰個拍愛登士家庭嗰個女主角 Wednesday 咧，但係呢套我睇完係有少少失望嘅，但係都未至於差嘅。咁另外一套就係Cocaine Bear 啦，呢個白粉灰熊啦，我呢套又幾過癮嘅睇得。最尾就係有一套再溝啲、再低成本啲，就係叫 Zombie Beaver 呢個嘅喪屍海賊呢套又係溝片咯。好啦，唔知有幾多人好似我咁溝，睇完呢套隱形速龍，而且又出奇地嗒得杯落咧，即係證明你我臭味相同啊！咁我諗住第日就好多偈傾啊，我同你。又或者你係咪之前睇過嘅推介，睇完呢套戲完全地100%同我意見相反，想嚟呢度找我負氣呢，亦都得，喺下邊留個言啦。如無意外，下一條片就應該係講今年我最期待嘅不比特 Brad Pitt 嘅 F1 星期4買起飛睇。下條片見啦，卡拉蘇 out。